升国旗和区旗，奏唱国歌。啱啱國旗同埋區旗係升到旗杆頂，慶祝香港回歸27周年。現場所見，除咗有特區政府官員之外咧，仲有係中央駐港機構代表，包括中聯辦主任鄭雁雄出席。而啱啱飛行服務隊直升機亦都喺維港上空致敬。消防輪、水警輪在海上噴水敬禮。